大家好，我哋真地瓜，我哋係真冬瓜子，因為實在太渴望繼續攞蛋嘅關係，於是我哋又翻嚟網lunch。好啦，雖然係一個簡單嘅戰鬥系統，但唔可以睇小佢。呢個係一個偷蛋嘅世界。唔可以睇小我哋師傅嘅威力。係。我哋大腿嘅威力。即係唔想打咁多。哇！又係你啊！夠啦！呀！入咯！咦？又係鬥對錯打字釘。兜過去下。香蕉，I love 香蕉。我留在你花園範圍心裡。有咩的？有一種悲傷，是我走着走着走在原地兜一圈圈，你在身後追隨着我。啊，青紅手，衰。使唔使換？唔使啦，繼續。極之緩慢，佢真係。OK 嘅，都唔算。但係佢真係有呢個咩啊？淨係得咁嘅作用嘅。係啊，佢用嚟碎岩用嘅啫，佢。都唔係好慢嘅，OK 嘅。跑唔過呢堆嘢咯。咩叫面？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。好怨念啦！又係到最初的曲折。嚇係咪先？應該唔會嘅，相信我哋嘅直覺。唉，轉翻。大家都最初的曲折。點行咗成個圈咯喎！嗰隻嘢喺邊？啊！呢部 T 喎，左。再回到那些年的啊媽！頂！哇，追咁遠嘅咁好。唉，被偷襲。哎呀，屌啦，老實講。力量啊！係喎。即係用速度啦。速度。哦，佢應該唔會抗。佢唔會。下一世啦。又喺度速完力又唔係特別大力，真係。換啦。換力量係咪？係啊。佢係咪力量？係啊。青紅手啊！青牛沙，我哋得一隻啫。係啊，可靠，得佢嘅啫，仲要識用力量。佢玩完啦。雙重攻擊。果然係青紅手。玩完啦。龜巢。龜巢。龜。可以游水啦。OK。游水。應該識游水啦，係嘛？我哋第一隻就要攞佢，順便。真係自動喺度生成咗，笑死。Good， 分啊嘛？係啊，我哋。屌！唔緊要啦。小心。慌死唔嘈醒佢。一定唔會醒嘅喎。佢係會俾我哋攞蛋嘈醒啫嘛。至於我哋攞完蛋，我都好有信心我哋係走得啦。以我嘅技巧。好啊。我上次已經嘈醒咗一隻啦，各位，所以我已經唔驚。係。啊，係你啦。子伯，你覺得你唔會嘈醒佢？好。你咪普通輕型。要唔要？定係攞多一隻？攞。攞。我哋轉到最尾啊嘛。突然間又差唔多。係咪普通重量輕型一樣啦？好啊，出事咯咪。七隻。係咪普通重量輕型？好啦。哎呀，屋企差唔多咯，已經差不多，即係仲有第四粒啦。Good。好。拜。仲可以喎。唔使。放棄。喂，我想玩到最後，喂，你慫嘅。我慫啦真係。我哋細細啲嘈到人。好啦。濕潤嘅海龍唔錯啊。好。係啊。唔緊要啦，我哋順便攞到一條香蕉龍嘅蛋。係啊。佢就叫笨媽。